姊妹平安，我哋呢有精兵嘅門訓呢，今日呢係第七講啦，去到 D7啊。咁啊，我哋係繼續嚟到講教會嘅根基。咁啊，前面呢已經係有四講呢，係講咗教會嘅已經有四五講呢，係講咗教會嘅異象啦。咁我哋亦都開始講咗呢兩講呢教會嘅根基。今日呢就繼續講啦。我哋嚟到溫習下先吓，教會嘅根基呢，依照重要性排列呢，基督係唯一嘅磐石、房角石、活石，呢個當然係排第一，最重要啦。跟住呢就係新約聖經同埋舊約聖經呢，係信仰嘅基礎，具備呢絕對嘅權威嘅。教會擁有嘅新約聖經同舊約聖經呢，係上帝無謬誤嘅真理聖言。另外呢，我哋係有七個一嘅，呢七個一呢係基督信仰基礎元素，同埋我哋彼此合一嘅標準啦。教會呢係永生上帝嘅神家，係真理嘅柱石同埋根基。使徒信經呢係教會堅守嘅基督信仰宣言。咁我亦都係用尼西亞信經、加克敦信經，打多咗個字啊，加克敦啊信經，同埋亞他拿修信經呢，係作為咧衛道嘅，即係捍衛真道啊。上帝喺教會當中設立嘅聖禮呢，係有洗禮同埋聖餐禮嘅。凡靈不可都信，總要試驗呢，而且去分別出究竟係出於上帝嘅真理嘅靈，定係咧出於虛謊渺茫嘅靈啦。咁我哋將佢分類嘅話咧，就可以分成咧四類啦。不可動搖嘅根本嘅基礎係一類啦。神聖嘅結構同埋屬性係第二類啦。教會教義嘅保護同埋歷史見證嘅基礎啦，第三類。第四類咧就係教會嘅聖禮啦，同埋聖靈恩賜咧嘅基礎咧係第四類。咁我哋咧就係已經講咗咧呢個不可動搖嘅根基噶啦。咁我哋而家係講緊咧係七個一。咁啊，今日咧係會繼續去講呢個七個一啊，喺以弗所書4章4節至6節。咁咧，我哋上次咧就講咗頭三個啦，即係三位一體嘅有關，就講咗咧一神啦、一主啦、聖靈只有一位咧，呢三個一。咁我哋跟住咧會講到咧，仲有四個一嘅喎。咁呢個係屬於教會與救恩嘅。咁啊，今日咧就係會接住上次講完咗三位一體咧，今日咧就講到呢一個教會與救恩嘅呢個部分。今日咧我只能夠講一信先啦。好啦，咁咧喺提多書嘅1章4節咧，就咁講啦。佢話現在寫信給提多，就係咧照住我哋共信嘅之道，作我真兒子嘅提多嚇。咁呢度提到共信之道喎，即係原來所有嘅基督徒咧係會共信一個信仰真道嘅。嗱，唔可以話你信呢個佢信另外一個，冇所謂啦，唔得㗎。嗱，我哋要係共信一個信仰真道，一信，咁樣咧先至能夠產生係神家個真實嘅關係啊！即係你係咪真係信咗主啦？你係咪真係神嘅兒女啦？定係你係掛名嘅咧？
就睇下你係咪共信呢一個真道。猶大書咧1章3節，嗱，我哋讀咗幾次呢句聖經啊，喺最近我哋講呢個徵兵門訓嘅時候，所以呢句聖經係好重要啊。佢話：親愛嘅弟兄啊，要為從前一次交付聖徒嘅真道竭力爭辯。咁啊，新舊約聖經咧已經一次過咧係交咗俾教會啦。咁喺呢一次嘅交付裏面咧，亦都係咧講咗一個信仰，唔會再增加再減少啦。所以我哋喺聖經裏面咧係嗰一個信仰係點咧？我哋就共信呢個信仰，而且咧，如果有人咧去搞亂咗咧，我哋要去爭辯，竭力爭辯。彼得後書1章1節咧，就講到寫信給那因我們的神和救主耶穌基督之義，與我們同得一樣寶貴信心的人。咁所以咧，原來我哋真正神家嘅弟兄姊妹咧，係同得一樣寶貴嘅信心，一個信心，一個信仰嘅。腓立比書就話，我哋咧要同有一個心志。咁呢個係咩心志咧？關於邊方面嘅咧？咁唔係其他嘅，係關於信仰嘅。我哋睇落去就知啦。站立得穩，係為咗呢個所信仰嘅、所信嘅福音，齊心努力㗎。咁所以大家我哋喺呢一個福音上面咧，我哋係咪同有一個心志去企穩啊？一個信。加拉太書1章6至7節就話，保羅咧好稀奇加拉太嘅弟兄姊妹咧，咁快就離開嗰個藉住基督嘅恩召佢哋嘅福音。佢哋離開咗之後，去隨從咗別嘅福音。原來有其他嘅福音嘅。老實講咧，其他嘅福音就係叫禍音啦，係嘛？係會讓人落地獄嘅嗰啲，點會係叫福音啦？假嘅，那並不是福音。不過有些人攪擾你哋咧，要把基督嘅福音更改啦。所以咧，我哋小心，要捍衛住咧呢一個嘅共信嘅獨一嘅信仰，唔好咧俾人咧係搞亂咗，唔好咧將佢變咗咧別嘅禍音啊！咁我繼續嚟到睇下加拉太書嚇，頭先我哋就講咗第6節同第7節啦，我哋睇埋第8、第9節。無論係保羅佢哋啦，或者係天上嚟嘅天使啦，如果傳福音俾加拉太嘅弟兄姊妹，傳福音俾人咧，同保羅佢哋所傳嘅唔同，因為只有一個信嘅啫。如果同呢一個信唔同咧，咁就要被咒詛，因為呢個害死人嘅。佢所以咧，佢害人嘅時候，佢自己都要被咒詛啦，係嘛？保羅話：我哋已經講過啦，而家又再講多次。如果有人傳福音俾你哋，同你哋所領受嘅唔同咧，嗰個人就應當被咒詛。所以睇到一信嘅重要性咯，係嘛？因為呢個係關乎人嘅生死啊，人係能夠有永生啊，定喺地獄受咒詛。咁所以呢個唔可以馬虎噶，好重要噶。哥林多後書第11章第2節咧，保羅就話：我為咗你哋哥林多教會咧，起咗一個憤恨。呢個憤恨咧係原是神那樣的憤恨，所以呢個係可以啱嘅憤恨嚟嘅。咁應該要好憎惡咧，好覺得咧傳別嘅福音咧係可惡嘅，係憤恨嘅。點解啦？
因為保羅話咧，佢曾經將哥林多教會咧許配俾一個丈夫，咁當然就係基督啦。要將佢哋如同貞潔嘅童女咧獻俾基督。我只怕你們嘅心或偏於邪，失去咗那向基督所存純一清潔嘅心，就像蛇咧用詭詐誘惑咗夏娃一樣啦。咁所以原來人咧被魔鬼誘惑咗咧，佢個心唔純咧，偏邪咗咧，就係邪淫啦，就好似一個嘅童女咧變咗個淫婦咁啦。呢個教會咧就變咗咧係一個咧淫婦喎，咁仲得了嘅？唔係真正嘅一個教會嚟噶啦。咁所以咧係咪好大嘅問題咧？保羅咁憤恨係啱嘅喎，合理嘅喎。就算係上帝睇呢件事咧，佢都好憤恨嘅。所以我哋咧一定要認識呢個一信啦，唔好搞錯。假如有人嚟另傳一個耶穌，不是我們所傳過的，咁佢梗係唔會講明俾你聽話，嗰個唔係叫名，唔係叫耶穌啦。佢一定係話佢就係耶穌咯，咪就係你哋信嗰個咯，咪就係個個教會傳嗰個咯。其實唔係啊，佢係另外一位嚟噶，所以你要小心啊，或者咧，你們另受一個靈，唔係你哋所受過嘅，咁佢梗係話嗰個靈係聖靈啦，佢唔會話佢唔係聖靈噶。如果話明唔係聖靈，咁你梗係唔係接受噶嘛？咁咧就係因為佢傳嗰個耶穌係有問題嘅，唔係嗰位真神救主耶穌咯。咁你就接受咗呢位假嘅耶穌咧，你係從佢領受咗一個邪靈啦，唔係你哋受過嘅聖靈喎。咁所以嚴重喎，係嘛？又或者咧，另外得到一個福音，唔係你哋咧所得過嘅，或者係福音咧都有假嘅嚇，要小心喎。你們容讓他也就罷了。咁呢度講到好似好輕鬆咁啊，冇所謂啦嚇。你如果容讓就算啦，其實唔係咁解嘅。咁如果有跟我哋讀過哥林多前書、哥林多後書嘅日吃生命糧咧，就會知道其實呢度保羅係用個諷刺嘅方式即係好似話你唔認阿爸唔認阿媽咁就算啦咁樣。咁其實咧呢個係一個諷刺啊，即係話佢好冇良心啊。其實唔係話認同唔認父唔認母係啱㗎。咁咧，我哋嚟睇另外一句嘅聖經去補充咧，你或者明啲啦。哥林多前書第14章37至38節，如果有人以為自己係先知，又或者以為自己係好屬靈嘅，咁呢個人如果以為自己係咁咧，佢應該要知道啦。保羅所寫俾哥林多教會嘅書信咧，係主嘅命令嚟噶。如果有唔知道嘅咧，就由佢唔知道啦。又好似講到好輕鬆，都冇所謂嘅。其實你諗真啲，就知道呢個係諷刺啊！喂，主嘅命令都可以唔知嘅咩？咁就可以去輕忽主嘅命令唔去守主嘅命令嘅咩？唔守主嘅命令即係唔愛主，點可以算數噶？所以咧，當我哋咧認真去研究查考嘅時候咧，睇埋呢個希臘嘅原文，睇埋其他嘅譯本咧，我哋就會發覺咧，其實嘅意思係咁。保羅話：如果你哋唔知道呢個係主嘅命令啊，你唔承認呢個係主嘅命令啊，咁你哋都唔被承認噶啦。唔被邊個承認啊？你唔承認主嘅命令，咁主梗係唔承認你啦。咁你唔承認主嘅命令，主係我哋嘅頭，教會梗係唔承認你啦，係嘛？所以呢個係一個好嚴重噶，唔係講笑噶。所以我哋必須要咧係知道乜嘢係我哋共信嘅真道，呢一個信究竟係點樣？
所以咧，我哋開始咧就講一講呢個一信嘅內容啊，好緊要嘅喎。哥林多前書第15章3至4節，我當日所領受又傳給你們的，第一就係基督照聖經所說，為我們嘅罪死咗啦。咁所以咧呢度係講出咗兩件事啊。第一咧，基督咧係按照舊約聖經嘅預言嚟到降生嘅，係按照神嘅話語嘅。呢個第一點啊。第二點咧，基督降生咧，佢係為我哋嘅罪而死嘅，佢係嚟救贖我哋嘅，而且埋葬了。嗱，佢真係死咗，死透咗啦。嗱，如果佢唔能夠復活咧，死咗3日咧，嗰個屍體都發臭啦。又照聖經所說咧，第3天復活啦。不過咧，按照聖經嘅應許啊，耶穌基督復活咗啦。所以咧，證明咗聖經所應許嗰個救恩係可信嘅，係讓我哋能夠去捉緊咧，成為我哋永生嘅盼望嘅。咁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內容啦。另外咧，提摩太前書3章16節咧，都講到咧，道成肉身，大哉敬虔嘅奧秘，無人不以為然。所以呢樣嘢咧，冇人可以話唔理嘅。呢個好重要嘅係點啊？上帝喺肉身顯現啊！所以耶穌基督咧，佢係道成肉身啊！佢唔係普通人啊！佢唔係一個偉大嘅人，一個聖人咁簡單啊！佢本身就係上帝啊！不過佢成為肉身嚟，點解咧？因為佢要嚟救贖我哋。咁耶穌基督道成肉身咧，係被聖靈咧肯定嘅，亦都被天使咧係去見證嘅，亦都被傳於外邦咧，全世界去承認世人去信服嘅。咁耶穌基督而家咧，佢死而復活，被接在榮耀裏咧，都見證咧，佢係道成肉身嘅。約翰一書4章1至3節就提醒我哋，佢話咧，你知唔知啊？好嘅天使咧，佢就承認耶穌基督係成咗肉身嚟嘅，但係嗰啲邪惡嘅天使咧，佢就唔承認嘅。咁啊，睇下聖經點講喎。佢話：親愛嘅弟兄啊，一切嘅靈啊，即係話你如果遇到啲靈界嘅説話啦、靈界嘅感動啦，或者呢個靈咧會喐咧，佢喺個物質世界嚟帶嚟一啲嘅動作啦、奇事啦，嗱，你唔好就因為咁就信喎。你要試驗下呢一個嘅靈咧，究竟係唔係出於上帝嘅先？因為而家世界上有好多假先知已經出嚟啦。呢啲邪靈咧就興起啲假先知，嗰啲假先知咧就出嚟咧係去整到好多呢啲嘅靈嘅顯現。你千祈唔好因為呢啲靈嘅顯現咧好奇妙咧，你就話呢個係神啦。你要試驗下，凡靈認耶穌基督係成咗肉身嚟嘅咧，就係出於神嘅。咁你就認出係神嘅靈啦。凡靈係唔認耶穌成咗肉身嚟嘅咧，就唔係出於神啦。呢個係嗰啲敵基督者嘅靈呢種嘅邪靈咧，其實佢唔係承認基督嘅，佢係敵擋基督嘅添。你們從前聽見他要來，現在已經在世上啦。咁你點樣去認佢咧？有兩個嘅途徑啊。第一咧，你唔好理佢咧，表面上好似好神奇咁先，唔好俾佢好神奇咧就呃咗你，你就咧傻晒，乜都認為係真。你要觀察究竟呢個靈最後帶出嚟嘅真理教導咧，佢係承認耶穌基督成咗肉身嚟噶嘛？定係唔承認嘅咧？佢呢個靈最後係
讓你咧去順從基督、順從聖經真理，定係敵擋基督、唔肯接受聖經真理嘅咧？咁你就可以分辨到，明唔明啊？啊，如果有啲嘅人咧，佢明明聖經係咁寫咧，佢都唔肯去承認嘅話咧，咁佢就話佢被聖靈去感動咧，呢個唔係真嘅啦，呢個係假嘅啦，呢個係一方面啦。另外一方面咧，就係話你咧可以當呢個靈顯現啊，呢個靈講嘢啊，或者呢個人呢個靈咧係喺呢個物質世界咧去動作嘅時候，咁我哋就喺呢個物質世界裏面碰到佢啦，我就問嗰個靈啦。我奉耶穌基督嘅名問你，你承唔承認耶穌基督係成咗肉身嚟嘅咧？咁佢答你嘅時候，你就知啦。如果係邪靈，佢一定係唔會答你承認嘅，佢一定係咧古靈精怪避開個話題或者最後咧避無可避咧，佢就話唔承認咁樣。咁你一定有一個靈顯現呢個靈動嘅時候問嘅。如果唔係咧，就係嗰個人咧，即係有邪靈影響嘅人自己答你嘅啫。咁你就人答你嘅，唔係靈答你，你就試唔到嘅。咁你一定要等到呢個影響呢個人嗰個靈咧，係顯露出嚟，講嘢啊或者有動作嘅時候咧，你問嗰個講嘢嘅靈。你話我問而家喺度講緊嘢嗰個靈，我而家問咧嗰個喺度咧喐緊嗰個靈。我奉耶穌基督嘅名問你咧，你承唔承認耶穌基督係成咗肉身嚟？你要咁樣問先得噶，好唔好啊？好。希伯來書咧第10章5至14節咧，都係提到咧道成肉身。咁咧，所以基督到世上來的時候，說：神啊，祭物和禮物是你不願意的，你曾給我預備了身體，燔祭同埋贖罪祭都唔係你喜歡嘅。神啊，我嚟咗啦，話要照你嘅旨意行。我嘅事喺經卷上面已經記載啦。5節、6節、7節就講得好清楚啦。第8至第9節咧又重複講多一次，都係講緊咩咧？上帝咧喺舊約裏面咧就有啲嘅獻祭嘅制度規定，要獻祭物啊，要獻禮物啊咁樣，要獻燔祭，又獻贖罪祭咁樣。其實呢啲咧並冇真正嘅用處嘅，但係透過呢啲嘅制度咧，俾人知道咧，真正嗰個嘅燔祭同贖罪祭咧，係耶穌基督嘅身體嘅，所以耶穌基督要道成肉身啊！上帝咧為耶穌基督預備咗個身體。而耶穌基督道成肉身之後，又照住天父嘅旨意行啦，獻上自己嘅身體去為我哋贖罪，使我哋得以成聖。所以第10節就話：我們憑着呢個旨意，靠着耶穌基督，只一次獻上佢嘅身體咧，就得以成聖。一次好強調一次。你見到有三節嘅經文啦，第10節、第12節、第14節都係強調一次，係嘛？凡係祭司天天站着侍奉神，一次又一次獻上一模一樣嘅祭物。呢啲嘅動物啊，牛啊、羊啊，呢啲咧永不能除罪嘅。但係基督獻咗一次永遠嘅贖罪祭，就用佢道成肉身嘅身體嚟到獻贖罪祭，一次啫，佢就喺上帝嘅右邊坐低，即係佢完成任務就可以坐低。祭司未完成任務咧，就日日都企喺度。耶穌基督完成任務就可以坐低，從此咧等候佢嘅仇敵成為佢嘅腳凳，因為佢一次嘅獻祭咧，就叫那得以成聖嘅人永遠完全啦。咁你知唔知道咧？如果你信咗主，你共有呢一個信仰咧，
你就係咧永遠完全嘅。咁你話我唔好覺喎，所以咧我每個禮拜咧都仲想係做一啲禮儀咧去贖我個罪喎。咁樣我先至比較放心啲喎。嗱，其實咧你而家睇唔到嘅啫。如果等到將來啲仇敵成為咗耶穌基督嘅腳凳咧，我哋喺天堂就睇到自己得救咗啦。我喺天堂喎，同埋咧我係有潔白嘅呢一個嘅衣裳喎，我嘅罪赦免晒喎，我成聖喎。咁雖然而家我哋要等候，但係你應該要知道，當耶穌基督獻咗一次2000幾年前喺十字架上，將佢道成肉身嘅身體獻上釘死十字架咧，我哋信嘅人咧就得以成為聖啦，係永遠完全嘅啦。《摩太前書》2章5至6節亦都咁講，因為只有一位上帝啊，喺上帝同人中間咧，只有一位中保，係邊個啊？乃係降世道成肉身，降世為人嘅基督耶穌。佢捨自己咧做咗萬人嘅贖價，咁所以咧冇除咗佢之外咧，冇其他中保。無論係咧任何嘅聖人咧，任何嘅天使咧，冇任何一位咧可以做中保嘅。我亦都唔需要呢啲中保，因為只有一位中保嘅啫。靠住佢一次過獻上咗自己嘅身體啦，就成為咗我哋永遠嘅贖罪祭。我哋嘅贖價咧就俾咗噶啦。所以我哋應該要好有信心啊！我哋相信咧，我哋已經係得救咗噶啦，我哋已經係成聖啦，我哋已經係神嘅兒女啦，我哋一定咧會上天堂噶啦。羅馬書第10章9節，你若口裏認耶穌為主，心裏信神，叫他從死裏復活咧，就必得救。咁你所承認嘅耶穌為主嘅意思包括咗咩咧？佢就係嗰位真神啊！佢係道成肉身噶，佢唔係一個普通人，佢唔係淨係一個偉大嘅聖人、偉大嘅先知啊！冇可能啊，人啊，唔係可以成為我哋嘅救主噶。我哋承認佢係咩咧？佢本身就係神，但係佢道成肉身，然之後用佢嘅身體喺十字架上面為我哋獻上咧，成為一個贖罪祭。所以咧，我哋靠住呢一個嘅一次嘅獻上咧，我就永遠得救，永遠成聖，永遠完全啦，唔需要再有任何其他嘅擔心或者要做任何嘅嘢噶啦。我透過呢一位嘅中保就係耶穌基督啦，我承認佢，我信佢啦，同埋佢從死裏復活，又證明佢係神啊嘛。人點可以從死裏復活，而且活到永遠呢？所以咧，我相信呢一位真神救主，同埋佢一次獻上嘅救恩咧，就必得救啦。因為人心裏相信就可以稱義啊，口裏承認咧就可以得救。有一日咧喺審判台前嘅時候咧，上帝話呢個人因為信咗主，所以咧我宣稱佢冇罪噶啦，佢係義噶。點解啊？因為佢嘅罪已經贖咗啦。咁呢個人咧可以得救啦，唔需要落地獄噶，唔需要有咒詛噶，佢有永生嘅盼望咧，佢永遠喺神家裏面，上帝咧係同佢一齊噶。咁咧最後咧有一句經文咧，就係喺《使徒行傳》咧講到非洲有個太監咧去到耶路撒冷過節嘅時候信咗主，咁佢咧就想翻去自己國家之前咧受浸，咁佢就話呢度有水喎，我受洗啊，有冇妨礙啊咁樣？
咁啊，腓利就話啦，腓利就同佢傳福音嗰個嘅上帝嘅僕人咧，就同佢講：你如果一心相信咧，就可以受洗啦。咁咧呢一個咧呢句聖經就結束今日嘅門訓啦，亦都係帶出下一次嘅門訓。因為下一次咧，我哋會講洗禮嘅一嘅洗。咁啊，一個人咧，如果一心相信咧，就可以受洗啦。咁呢度講到一心相信，即係一信啦。咁呢個一信嘅內容啊，大家應該清楚啦。啊，咁我盼望咧，我哋係持守咧呢一個我哋同一嘅共信嘅真道。願上帝呢係賜福俾你。